沙漠合體。首領你冇事啊嘛？喂，快啲嚟救我啊！我唔喐得啊，俾嚿石夾住咗啊！好啦，咁我嚟幫你啦！萬能導彈！哇！萬能導彈！你冇啊！淨係你哋打唔贏嗰隻恐龍王㗎，你要盡量拖延時間，等隻加班拿俠一齊聯手對付佢啦！係，三博士，恐龍王喺呢度啊！好啦，分體！三博士，我哋而家就引佢去無人島嗰度啊！杜所長啊，而家偉雄佢哋引緊嗰隻恐龍王去無人島嗰度啊！請盡快派鐵甲萬能俠去支援佢哋。偉雄，你哋忍我多一陣，我即刻就嚟噶啦！啊！哎呀，喂，終於嚟到啦！呀！哇，跟住點樣啊？弊啦，連隻腳都冇埋啦！呀，救我呀！首領啊，我唔想早死喎，我真係唔想死啊！哎呀，慘啊！哎呀！嘿，恐龍王啊，嚟啦，夠膽咪嚟食我啦，嚟啦！萬能鋼珠！俊英啊，唔好同佢硬拼啊，分體啦！俊英，鐵甲萬能俠好快就會嚟到噶啦！定邦，準備出發！定邦，鐵甲萬能俠係啱啱修理好嘅啫，你要小心駕駛啊！係，爸爸，會唔會有危險噶？你放心啦，冇問題嘅，定邦你可以做得到嘅。準備發射！準備發射完成，出發啦！張開機翼，3-1萬能俠變身。萬能飛虎，萬能光線球，偉雄，定邦，唔好意思啊，偉雄，要你等我咁耐。好啦，我哋合力對付佢啦。好啦，萬能寶劍，萬能光線炮，萬能光線炮，雷電轟擊，偉雄好嘢啊！我哋打贏啦！你認為係咩？萬能俠？萬能俠，恐龍王係冇咁易死嘅。咩話？你究竟想點啊？恐龍王係我哋征服世界而做出嚟嘅，所有嘅金屬都係佢嘅食糧。當佢食埋我呢隻飛碟嘅時候，佢就會變成一個更強大嘅恐龍王。高熱火焰！果然係好厲害啊！
萬能光線炮！偉雄，你點啊？偉雄，你冇事啊嘛？旋轉飛拳，偉雄避啦！咁樣打落去都唔係辦法嘅，我哋要揾出佢弱點喺邊，試下集中攻擊佢一笪地方啊！冇錯，你講得啱。咪走啊！恐龍王，呢次我哋一定會消滅你嘅，睇下我哋嘅厲害啦！高爾萬能光線炮！偉雄，佢右邊受咗傷啊！我哋試下集中攻擊佢嗰度，咁樣可能會有機會打贏佢嘅，知道嗎？好啊，萬能光線炮！我哋要試下攻擊埋佢左邊嘅弱點啊！萬能飛彈，萬能飛火！回力鏢，萬能飛彈，萬能光線炮！萬能寶劍，頂住嚟啦！收益，一號分體，2號合體，萬能鋼珠！三一萬能俠，小心啊！俊英，振作啊！呢隻怪物好犀利，咁都打佢唔死。俾啲厲害你睇，萬能寶劍，2號分體，1號合體。雷電轟擊，偉雄，到你啦！萬能光線炮！偉雄，快啲避開啊！快啲！